此時此刻有誰共鳴？下一首歌呢，我就會係選擇一套電影嘅 soundtrack， 就係《緣分的天空》呢套電影嘅 As Time Goes By。頭先都講啦，唔係聽英文歌長大噶嘛，咁對於我嚟講，要去學習去知多啲英文嘅老歌呢，其實我就透過電影去吸收嘅。咁我自己好中意睇電影啦，對呢一套戲呢，亦都係我喺如果我至愛嘅電影當中，佢係三甲噶啦，就係《緣分的天空》啦，咁就又係 Tom Hanks 同埋 Meg Ryan 做嘅呢套戲。我諗我睇過超過10次，對我嘅震撼係，我覺得當你慢慢成長嘅時候，拍過好多次拖啦，好多感情嘅經歷嘅時候，你會再去諗翻呢套電影嘅時候，佢想帶出嗰個 message 都係其實緣分嘅嘢啦。雖然而家講都係好似好老土，就係你就係你噶啦。唔係你點樣強求都唔係你嘅。有機會去重溫翻呢套電影嘅時候，你會覺得一個根本唔同空間、唔同地方，佢哋喺美國另一啲州去生活，冇機會接觸到嘅一對人，經過千辛萬苦佢聽到收音機呢個失婚嘅男人點樣唔開心，湊住個仔，好感動，send封信去，慢慢去唔知點樣，最後喺帝國大廈嗰個相逢呢，令到我好多嘅深刻嘅印象同埋記憶。亦都我哋都覺得呢一套電影或者係好多譬如電視劇都係啦，你感動嘅位就係佢有一首好好嘅主題曲或者係一啲配樂去襯托住咧，令你更加記憶猶新嘅。所以我會揀呢一首 As Time Goes By。 You must remember this, a kiss is still a kiss, a sigh is just a sigh. The fundamental things apply as time goes by. And when two lovers woo, they still say I love you, on that you can rely. No matter what the future brings as time goes by. Moonlight and love songs never out of date, hearts full of passion, jealousy and hate. Woman needs man, and man must have his mate, that no one can deny. It's still the same old story, a fight for love and glory, a case of do or die. The world will always welcome lovers as time goes by. The world will always welcome lovers as time goes by。 電視節目主持梁奕倫，歌曲傳情引發你嘅共鳴。另一首呢，我會揀選呢，就係杜德偉嘅《擦身情緣》。杜德偉係我好多年嚟講最掛念嘅一個男歌手嘅，因為我成日喺度諗呢10年間呢，咁多以前嘅歌手出翻嚟唱歌，咁我就喺度成日喺度諗，點解佢一次都唔出嚟嘅呢？嗱，前輩唔好意思，我會喺度諗，你係咪以前得罪人多呢？係咪冇人敢簽你呢？因為你麻煩呢？因為我用咗行內人嘅嗰個思維去諗啊，咁我就好掛念住呢個 Alex 杜德偉，因為我真係好掛住佢啲喺華星年代嘅舊歌，譬如以前嘅 Hello 啊，到忘情號啊，等待黎明啊，甚至乎我陣間揀嘅呢首譬如擦身情緣啊，到佢以前去到華納年代嘅 Because I Love You 啊，我喺度諗，喂，你要開演唱會喺香港，你應該可以早10年開噶咯，點解仲未出現嘅呢？咁樣最近好開心，我喺微博呢就見到阿杜德偉同大家講話，如果我開演唱會，大家會唔會嚟支持？咁我應該第二個，林一峰講第一個嘅。
我係搭嘴講第二個，我話我一定會嚟嘅，因為我等咗佢嘅出現好耐啦。咁同埋我諗亦都杜德偉係令我有好多嘅情懷，就係我去買佢嘅劇室帶啦，或者係嗰陣時冇錢買佢劇室帶嘅時候咧，點樣透過同學買咗佢嘅劇室帶，然後拎去新蒲崗一啲唱片鋪揼帶，然後得翻俾我聽，係咪好老咧？我嗰個情懷係令我好多嘢諗翻起㗎。咁所以我覺得喺咁多前輩歌手都復出嘅時候，杜德偉你冇理由唔出現嘅。所以呢，原來我舊年喺一個著名化妝師嘅生日會見到你，原來係開始你翻出嚟啦，我好開心啊！所以我希望杜德偉你出翻嚟唱翻多啲歌俾我哋聽啊！你說你有點凍，輕輕的轉身，緊緊把我抱擁，我像浮沉在夜空，暖的感覺在流動，眼裏愛意輕碰，一幅一幅畫面閃過腦海中，世上離合難自控，誰料我與你竟能遇中，想起車中跟你初相逢，匆匆的只怕落了空，想起彼此所有的不同，這晚卻暢快地接通，悠悠晚風，迷夢夜空，陪伴着我，聽你的心窩跳動，原來這生長長路中，可找到你的愛共情，這樣濃。相信真心的跳動，聲音清脆輕鬆，似是纏綿言語，和緩這世界的矛盾。想起車中跟你初相逢，匆匆的只怕落了空，想起彼此所有的不同，這晚卻暢快地接通，悠悠晚風，迷夢夜空，陪伴着我，令你的心今日有誰共鳴受惠機構呢，我就揀咗願望成真基金嘅。願望成真基金呢，我自己做過好多次幫佢義務嘅 MC 主持啦，同埋落手落腳參與過佢哋好多嘅活動啦。我自己嗰種落手落腳係我唔希望呢一個藝人嘅身份只係出席一個活動嘅，而係希望真係知道佢哋去處理一個活動嗰個問題嗰個艱難處。咁我自己係試過去埋佢哋 office 啦，幫佢哋去剪一啲需要用嘅道具啦，同埋所有印刷嘅一啲用品嘅。最緊要係願望成真基金呢，其實就係達成一啲患咗重病嘅小朋友一啲願望，希望透過達成佢哋嘅願望啦，係可以刺激到佢哋，亦都係令到佢哋，咦，原來我嘅生命係仲有好多希望，唔係一味淨係病嘅。願望成真基金係一間國際性慈善機構，目的係為患重病嘅兒童達成一個特別嘅願望。
呢啲願望往往能夠令病童暫時忘記疾病所受嘅痛苦，為佢哋同家人帶嚟希望，留下一生永誌難忘嘅回憶。無論呢啲願望係幾咁遙不可及，願望成真基金都會竭盡所能，一一為佢哋實現。大家好，我係梁奕倫。如果我揀嘅歌能夠引起你嘅共鳴，請用手機發一個空白嘅短信到50881-903，捐出5蚊支持願望成真基金啊！此時此刻有誰共鳴？